英明醫包係咩咧？譬如有啲人年青嘅時候，可能墮咗胎啊，又或者去懷孕期間小產咗啊，咁嗰啲細路又未出世而夭折咗嘅，嗰啲就係叫英明啦。咁咧你如果家庭裏面有呢啲情況咧，最好春秋二祭啊，盂蘭節啊，最好燒嘢嗰陣時就燒翻份衣包俾啲英靈咯。因為啲英靈雖然未出世啫，佢都有個魂魄噶嘛。如果唔係佢哋都好凄涼噶，變咗遊魂野鬼咁，又冇錢使，又冇衫着。咁咧我哋本店咧亦都有代銷呢個英靈衣包嘅。咁如果有需要咧，亦都係可以聯絡我哋網店嘅同事，亦都可以WhatsApp 聯絡我。最後記得咧 follow 我哋莊師傅紅發香燭啊！